咁啊，如果係中咗啲降頭咧，會有啲咩特別嘅情形出現咧，或者係好匪夷所思嗰啲？哇咁樣嘅降頭都俾你中到咁樣嘅咧吓？其實譬如佢會360度改變晒咯，講粗口、打老婆、打仔女，係啊，即係唔理個家啊。咁會唔會喺佢身體上邊咧會有啲特別嘅特徵咧？發現，咦，你係中咗降頭先係咁嘅咧？有嘅，佢尤其是喺個眼眶啊，即係我哋叫做黑眼圈啊，你唔夠分啊，你好似黑眼圈啦吓，同埋佢印堂佢一道黑氣咧，明顯你哋唔識睇嘅人咧，以為你好唔夠分啊！我哋一睇就知道呢個人係中咗邪。中邪嚟講就要睇佢係俾鬼迷啊，定係還是中咗降頭。咁呢啲我哋就要去攞到佢個名啊，攞咗佢嘅出生日期，我哋司法開壇嗰陣時，我哋先知道嘅。因為我聽以前講話，啲人中咗降頭啊，好犀利噶，劏開個肚啊，裏邊全部都係蟲啊，嚇到啲醫生啊，即刻連翻個肚啊，certify 冇得救咁喎。真係有呢啲嘢噶，唔真係有啊，吓，你哋聽就聽翻嚟喎，唔知真定假喎。喂，仲有冇啲其他嗰啲咁樣嘅啲情形出現噶？你中咗降頭有啲咩特別嘅特徵啊？特徵如果中情降咧，通常就唔會話好明顯嘅，唔同話好似我馬來西亞見到個人中血降啊，呢一種真係攞命噶啦，要呢啲差唔多，我哋俗語就叫做死降啊。咁呢一種係最毒辣啦，最陰險嘅降頭啦。